爸爸今日好搞笑啊！今日咧興玩呢個 AI 去北海道啊！我攞咗你嗰張咧睇唔到左邊耳仔剪咗嘅相玩啦。原來咧個 AI 係好蠢噶，佢將你兩隻耳仔都係冇事咯，佢睇唔到你左邊耳仔有事咯。所以其實 AI 都蠢蠢地嘅，好搞笑啊！你啦，好似去咗北海道睇雪咁樣咯。不過我又唔會俾你睇嘅，因為點解啦？我驚一陣間你以為咧我襲擊你。好靚噶，真係好靚噶！爸爸成個嗰啲叫咩啊？仙貓，人哋叫做女神，啊唔係仙貓，你叫做貓神，係啦，好似啲女神咁靚女嘅。哇！小白食得好好，好唔阻小白食嘢，第日再同你玩過。